Season Place 啦、Park Season 啦同埋 Grand Season 啦嚇。咁我相信都係今年咧，其實個成績都唔錯嘅。單喺今年咧，其實我哋都買咗係接近有740個單位嚇。咁套現亦都接近有47億嚇。咁亦都由我哋舊年啦發售到而家咧，我哋累售嘅單位咧，亦都接近有1700個嚇。套現亦都超過106億。平均尺價啦，亦都超過15000蚊嘅嚇。亦都今日安排咁多傳媒朋友嚟到啦嚇，咁係代表咩咧？代表我哋 Season Place 呢個系列咧，亦都係落成嚇。我哋上個星期啦已經係取得我哋嘅轉售同意書啦，所謂 consent to assign 啦嚇。所以喺今個星期咧，我哋已經正式係出信咧通知俾我哋 Season Place 嘅買家嚇。至於我哋另外一期啦，Park Season 啦，我相信都預計可以喺明年嘅1月度啦，可以係收到或者獲批准咧轉售嘅同意書啦。我相信我哋亦都可以根據翻個時間表啦，進行呢個交流嘅安排嘅。隨住啦，即係我哋嘅項目落成啦，今日都優先安排就係傳媒嘅朋友啦，參觀我哋嘅單位啦，或者示範單位啦，同埋我哋部分嘅會所啦。亦都由於係落成咗啦，我相信就我哋嚟緊啦，都可以安排準買家啦，可以參觀我哋現樓嘅示範單位或者標準單位啦。亦都因為落成咗，我相信啦，所有 Season Place 尚餘嘅單位咧，其實唔多嘅，大概都係50個到啦。都可以，我相信啲買家咧都可以享受到啦，即買即住呢個優勢啦。同埋都見到好多買家咧，除咗自用嘅，其實都唔少啦，買嚟作為收租或者投資啦。我哋都見到啦，其實就係話近期啦，代理都同我哋反映翻意見啦，因為都知道啦，項目將會落成啦。其實都見到一啲租務查詢亦都有一啲預租嘅尺價啦。代理嘅同事都提供咗啲資料啦，大概係45蚊到50蚊度嘅。我相信都係屬於咧喺康城嚟講咧一個相當理想嘅租金水平咧。我相信亦都為我哋嘅買家咧可以提供到一個唔錯嘅回報。我相信都接近差唔多有3厘半或以上啦。睇翻我哋嘅成交啦，其實我哋較早之前都攞得我哋嘅入伙紙嘅亦都由我哋攞得入伙紙啦，開放咗2樓俾客參觀啦。其實我哋都累售咗係超過330宗嘅成交我相信都係反映翻啦項目嘅質素啦。好多買家都準備咧貼入伙嗰陣時候咧，可以即買即住，亦都買咗之後啦，好快就可以放到租啦，有一個唔錯嘅租金回報啦。嚟緊啦，我相信我哋陸續會出信俾我哋嘅準買家啦，希望佢哋可以喺收樓嗰陣時啦，可以感受到我哋呢個物業嘅質素啦，同埋我哋所有會所嘅設施嘅。我哋率先開放7大水主題。好，首先第一個水主題係 The Campbell 室內園林泳池，全長咧約50米啦，設有水中躺椅同埋日光雅座嘅。暢泳嘅同時咧，亦都可以欣賞周圍細緻嘅景緻嘅。另外，我哋都有個 Jacuzzi 水力湧泉啦，位於室外泳池嘅寧靜一隅嘅，以水力按摩大家嘅身心靈啦。另外，我哋有一個The Lagoon 光影動感池嘅，設有噴泉水景啦，配合音樂同埋色彩嘅投影咧，猶如喺水中嘅舞台我諗區內咧都一定係罕有㗎啦。亦都設有日光雅座啦，同埋池畔高桌嘅，可以邊休息邊欣賞表演。另外，仲有 The Crystal 室內琉璃星影池嘅，全長22米，倚靠玻璃門嘅連接到外面嘅園林啦，全天候可以暢泳，放下都市嘅節奏。另外我哋都不能不提有俾兒童嘅 Kiddo 兒童嬉水園啦，設有精緻嘅噴水池啦，同埋玩樂嘅設施嘅，係兒童最安全啦，大亦都最安心、最舒適、富動感嘅水上樂園嘅。另外 The Pavilion 川湯園就係大家依家現場嘅地方啦，係全港住宅項目極罕有嘅露天風呂嘅體驗。你見到咧，室內設有一個火爐啦，可以供多人嘅做嘅餐桌啦，設有齊備嘅烹飪設施咧，亦都可以宴請大小嘅朋友嘅。另外啦，
室外你見到咧，打造呢個露天嘅風呂，更設有按摩池㗎，彷彿置身於京都日本嘅京都風呂之中放鬆心靈啦。咁另外啦，我哋都係我哋嘅重點啦 ，The Sunset Palace 浮宮宴以居酒屋為主題啦。亦都係中島嘅設計Island Kitchen 嘅設計。設有任何嘅烹飪嘅設施啦，更有鐵板燒，頭先你哋都見到啦，增添咧更加協調嘅感覺啦。當然啦，亦都有我哋嘅按摩池啦，可以一邊浸住我哋嘅jacuzzi，一邊品嚐盛宴添嘅。唔該晒。OK，多謝朱姐。跟住我哋有請菲姐咧介紹下我哋今日仲有其他精彩嘅設施，有請。唔該晒朱姐，其實咧頭先阿朱姐一路介紹嘅時候咧，喺電視嗰度 present 出嚟咧，全部都係啲現樓實景相嚟嘅，都同我哋當時賣樓花嘅時候咧達到都非常相似啊，甚至乎空間更加強啲，係啦。就我哋稍後都會 share 翻俾傳媒嘅朋友啦。我會為大家介紹嘅咧就係頭先我哋影第一張相嘅時候咧，嗰個其實係我哋 Urban Retreat 嘅一個好京都嘅元素咧，一個四季庭園啦。每一日咧，我哋嘅住客啦翻到屋企啦，就會見到呢一個 dancing water 疊水溪，有潺潺嘅流水啦，營造溫馨嘅感覺，就好似咧每一日都 welcome 我哋嘅住客咧翻到屋企咁樣。呢一個四季庭園咧 Seasons Garden 咧，其實都種咗一啲唔同嘅植物啦。其實會按照四季嘅時節啦，喺唔同嘅時間裏邊啦，佢會常綠啦，或者會開花啦咁。好啦，咁10級而上咯喎，大家就會見到一個好優雅嘅茶道亭啦。呢個茶道亭咧，其實喺潺潺流水之上咧，可以想像一下同你嘅屋企人啦喺度嘆一口茗茶，細味呢一個好休閒 retreat 嘅生活啦。另外喺庭園當中咧，仲有一個叫做 Bloom 英姿茶座。頭先大家可能都影到啲相啦。其實喺 Seasons Garden 嗰度咧，中間有一個火爐嘅，同樣都係可以感受到呢一個Seasons Retreat 嘅感覺啦。另外咧，我哋咧項目咧亦都設有一個 Zen Garden 啦，元信庭園啦。呢個咧我哋特別咧請咗一個日本嘅園林嘅設計大師為我哋打造嘅，亦都注入咗經典嘅呢一個日本嘅風禪嘅美學啦、療愈嘅哲學啦，令到我哋嘅客人咧身處其中咧都可以洗滌呢個身心靈嘅。另外值得一提嘅咧就係我哋咧亦都有一個 Season Spa 嘅四季水療啦。呢個水療嘅設施都幾特別㗎。除咗設有2張按摩床之外咧，更加係連住一個私家嘅jacuzzi啦，同埋園林嘅室外嘅呢一個空間啦。住戶咧可以邀請專業人士咧嚟到提供服務啦，享受咧好似酒店咁嘅5星級嘅體驗嘅。另外，我哋亦都設有一個 steam 嘅蒸氣室啦，客人咧亦都可以放鬆身心嘅時候咧，欣賞到呢個 moving court 嘅元信庭園嘅景觀。其實我哋嘅住客會所連同整個園林咧係有98,000尺嘅。今日咧就只係傳媒朋友只係參觀咗一半嘅啫，因為我哋嘅設施咧都真係好豐富。我哋會喺稍後啦就開放埋另外一半啦，再邀請大家嚟參觀嘅。唔該晒。